有好消息，下一期唔會見到卡神由 AI 取代卡神教學。咩話？下一期由 AI 教學唔再有卡神？相信大家應該都有聽過 AI 㗎啦，但係你有冇諗過 AI 同 DSE Econ 有啲乜嘢 concept 係可以考到嘅咧？咁今日咧就係想借 NVIDIA 輝達之道黃仁勳嘅呢一本書咧，向同大家講其中一個嘅 Econ concept 嘅。黃仁勳喺佢書入面咧，其實講過一句説話㗎，佢就認為咧嚟緊嘅人咧係唔會被 AI 取代嘅，但係會俾一啲識用 AI 嘅人去取代。咁識用 AI 嘅人其實有啲咩嘅好處咧？好明顯就係佢可以用一個更加短嘅 working hour 啦，工作嘅時數咧，去換取到個更加高嘅 output， 更加高嘅產出嘅。所以喺我哋 labour 嘅呢一方面咧，我哋嘅 labour productivity 平均嘅勞工嘅生產力咧係可以有所提高嘅。咩話？連 labour productivity 條公式你都唔記得咗，就快啲背翻啦！呢一度就再順便同大家重溫埋啦。labour productivity 嘅呢條公式，佢就係將你嘅 total output 咧就再除翻 total 嘅 labour supply 嘅。咁中文咧就係將你嘅總產出就再除翻總勞力供應嘅。又袋錢入你袋啊！車仔經濟我哋怕，我哋下次見。